Hello，各位同學，今日初六同大家拜個年先，咁祝大家咧學業進步，龍馬精神。好，咁跟住咧，我哋今日咧會係睇一睇這一句説話，我會記上一輩子啦。咁咧我哋主要去睇咧就係點樣去構題啦。咁咧構題咧可謂咧係一線之差嘅。如果咧你做到咧，咁咧你就應該穩穩陣陣嘅話，正正常常發揮，俾晒佢要嘅一啲元素佢咧，你應該係有 level 4或者以上㗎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唔構題咧，縱然你係魯迅，縱然你係張愛玲咧，你都係會落到喺 level 2嘅下場㗎啦。咁即使你篇文章寫得再好啊，取材立意幾咁好，咁咧都係冇得掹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咧一定係要去處理咧最關鍵嘅一個問題就係構題啦。你點樣係可以係做到構題？你點樣係可以顯示到俾個 marker 知咧？其實係成篇文章咧，我都係處處緊扣住條題目去寫作去發揮嘅咧。咁呢個係比起其他嘢咧都係重要嘅。咁佢咧去一個初步嘅篩選，就係去睇你有冇構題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咧都係同學最弱嘅地方，我哋一定係要知道咧點樣去處理得好啲。好，咁這一句話啦，咁我會記上一輩子。咁我哋咧嗰個脈絡可以點樣係去鋪排咧咁樣？嗱，我想大家咧以後咧作文咧，咁你都係同我咧快快速速咁去入題啦。咁即係點咧？我第一段咧，其實我已經要你做到一個喺結構上做到一個點題嘅，唔好囉嗦鋪排太多引子啊！你唔係寫小説啊，你係寫緊一篇考試文。咁所以咧，快啲入題，快啲點題。咁所以我期望喺呢一篇嘅文章入邊咧，我喺第一段。咁咧，我會係睇到咧，你已經話咗俾個 marker 知呢一句説話係一句點樣嘅説話，係邊一句説話。咁所以咧，我已經係可以咧有個清晰概念。你陣間咧嗰個嘅其他個段落咧，都會係圍繞住呢一句説話去展開啦，以佢為一個嘅追節線索，跟住去貫穿全文解釋俾我知咧，點解你會記上一輩子嘅。OK， 咁所以咧第一個重點就係咧首段點題，盡快入題。OK， 好，咁跟住咧第二個部分咧，咁咧我就唔用第二段啦。可能咧你會係去設計一個嘅場景，你可能唔係用一段咁樣去寫嘅，咁可能係2至3段咁樣去鋪排咁樣，咁 OK 嘅。咁總之我要係咧你交代到咧第一次呢一句説話，第一次出現嗰個情景係一個點樣嘅情景，即係呢一句説話咧係邊個同你講嘅，喺咩場合同你講嘅，跟住咧你聽完之後咧，跟住咧你有咩嘅感受啦、感悟啦咁樣，對你有啲咩影響咧咁樣，咁所以咧你之後咧第二個部分咧應該係去寫返第一次嗰個出現個情景啦。好，咁跟住咧，因為我要回應一輩子啊，咁如果我淨係寫咗單一嘅事件咧，其實係未必係可以係即係深刻到咧去解釋到俾個 marker 知我記上一輩子嘅。所以咧你需要咧係喺之後嘅部分，即係可能係第3個部分啦，或者第4個部分咯，咁係去設想多一個情景或者2個情景，係去話俾佢知，其實呢一句説話咧，你一直咧冇忘記嘅，喺你之後嘅一啲嘅人生嘅一啲嘅可能係分叉點，或者係一啲做緊一啲好重要嘅抉擇嘅時候，或者係某一啲嘅時刻，你都會係記起呢一句嘅説話咁樣。咁所以咧，你呢一個部分咧，你又要再去設想另一個場景啦，係啦咁樣，跟住體現到咧呢一句説話咧對你嗰個重要性，對你嘅意義，致使你咧係一直都唔能夠忘記，同埋咧將會咧係銘記終生嘅。你相信喺你未來咧剩餘嘅人生之中咧，其實佢都會係可能係指引你啦，或者係咧你都冇辦法將佢係去抹掉嘅呢一句説話，係啦。咁所以咧你應該再係去寫2至3個情景啦，係啦。咁去回應翻呢一句嘅説話咁樣啦。好，咁跟住最後一個部分啦，咁樣，咁你應該咧就係咧去明確具體咁咧係去交代翻點解呢一句説話咧係會係影響你一輩子，係啦。咁你要詳細去交代，咁合理啲。
而唔係咧敘完事之後咧，跟住咧就話啊，這句説話咧，我會終身銘記，我會記上一輩子。咁樣係空溝，其實你解釋唔到俾我知點解係一輩子啊？點解係令你即係恍然大悟嘅説話好多，俾你温暖、俾你鼓勵嘅説話好多，點解唯獨係呢一句你會記上一輩子咧？咁所以咧，你一定係嗰個發揮要係多，同埋咧係要係具體有針對性回應緊一輩子咁長久、咁長遠嘅時間。好，咁所以咧，我哋去睇咧就係咧，其實一般考生咧會喺最尾嗰一段咧，先至係去解釋點解我記上一輩子嘅。咁但係咧，嗱，我哋而家講扣題大法啦。咁我哋咧唔係喺最尾嘅部分咧，先至去揭示立意，先至係去回應條題目嘅，係嘛？咁太少啦，同埋呢啲係一般同學嘅一啲做法嚟嘅啫。咁如果我哋高手咧，個處理應該係點樣咧？其實你應該咧喺個佈局謀篇上咧，其實你應該每一個部分係啦，我唔講每一段啦，每一個部分咧應該咧都係有扣題意識，顯示俾個 marker 睇。我寫嘅呢啲唔係可以刪掉，唔係可以略寫嘅，因為我係扣緊條題目，係回應緊呢一個嘅一輩子嘅。咁所以咧，你可以選擇喺唔同嘅部分入邊咧，係去選暗扣或者係明扣，話俾佢知，我解釋緊俾你知呢一句説話點解對我影響深遠，致使我一輩子都冇辦法忘記嘅。你可以係一啲嘅伏筆係嘛，咁有一啲嘅線索留低佢，咁或者係會係有一啲嘅即係可能係鋪排喺當中，有啲考試喺當中咁嚟到係去回應嘅。好，咁所以咧，我哋咧要注意就係咧，我哋而家個扣題咧，我唔係淨係最尾嗰段睇到，你最尾一段處理我都可能試你都 OK， 但係咧你要高分咧，唔係淨係 level 4嘅話咧，唔係咁樣喺最尾先處理嘅。好，咁我哋咧一齊去睇一睇啦，係啦。咁呢一個扣題咧就係我想你咧係做到咧係喺一班考生入邊咧係好完美、無可挑剔嘅。你係每一段都好重要，每一段都俾個 marker 知道咧，你係回應緊條題目嘅。跟住我想你咧係學立雞群嘅，你係可以喺一班嘅考生入邊，當 marker 睇咗好多篇，最後先至揭示嗰個嘅寫作緣由、寫作目的、寫作立意，但係你唔係嘅，其實你一路咧喺各個部分都已經係滲透緊㗎啦。我要滲透式，我唔要喺最尾一段咁去突然間爆發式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想你而家中五下期啦，要去處理嘅。好，咁呢一條題目咧個難點係乜嘢咧？就係真係要講緊一輩子啊，係啦。咁我哋咧點樣係去回應咧一輩子咧？其實你哋個取材咧，你有時間你可以睇一睇同學嗰個大綱啦。咁都係兩個方向嘅啫。一係咧就係即係愛同恨，即係兩個極端啦咁樣。一係咧就係你好討厭呢一句説話嘅，因為呢一句説話咧個傷害性極大嘅。佢可能係一啲咧揶揄你嘅説話啦，奚落你嘅説話啦。可能對你帶嚟一啲嘅精神嘅折磨啊，精神嘅虐殺或者係其他係啦，咁咧係即係曾經咧係即係傷害過你嘅一句説話，咁咧就係令你咧終身都冇辦法係即係忘記佢嘅。咁所以咧你可以係用呢個 approach 去諗嗰個取材啦。第二個咧就係咧呢一個係愛係啦，即係呢句説話咧令你咧感受到咧即係例如親人係啦嗰種你受佢哋重視啦，你係被愛嘅嗰個嘅感覺啦。跟住或者係由呢一句説話，可能係老師或者其他人嘅一句説話，你從中咧係得到咧鼓勵，跟住咧獲得力量，令你係重新振作係啦咁樣。或者係咧呢一句説話，好似一個智者同你講咁樣，喺你迷茫人生迷茫嘅時刻咧，跟住咧佢係俾到一啲嘅提點你，令你喺一啲人生一啲可能好重大嘅關係入邊，你諗起呢句咧好有啟發性嘅説話咧，你會知道咧你嘅人生路、你嘅抉擇應該係如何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去諗嘅時候、構思嘅時候，我哋去諗就係寫咩説話，兩個方向嘅啫。好，咁跟住咧，我哋再係去睇嘅時候咧，就係咧你去寫到呢句説話嘅時候咧，你點樣係可以去回應到刻骨銘心咧？係咪？你牢記，你點樣喺各段入邊咧
明扣暗扣咧，係咪？咁你應該要會係捉到呢個記上一輩子嘅一啲嘅特點，係啦，跟住咧係去咧係各段咧用唔同嘅表達方式、唔同嘅近義詞，跟住係或者係可能用下啲嘅比喻嚟到係話俾人知咧呢句説話咧，其實你真係咧時刻咧都喺你嘅心中喺你腦海中咧冇辦法擺脫、冇辦法忘記嘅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就係去處理啦。OK， 好，咁我哋咧睇一睇下 A 同學嘅大綱先。咁咧佢揀嘅呢句説話咧就係蘇軾我哋中三學過嘅一首詞啦。咁就係單於人長久，千里共嬋娟嘅呢一句啦。咁我哋去睇一睇個大綱先。我發現啲同學咧個大綱咧，唔知係咪揾咗 AI 幫你去初步俾啲構思你啦。我覺得係好睇咗好多嘅。咁當中咧，其實你有時間都真係可以睇睇同學嗰個嘅大綱，跟住去睇下佢哋個取材。好，咁咧佢咧呢一句説話咧，其實佢一揀嘅時候，一睇到嘅時候咧，我已經知道咧。應該係寫親情嘅啦，唔會寫愛情嘅啦。跟住呢個説話咧，嗰個咧適用嘅場景應該係中秋，係嘛？跟住咧應該同啲咩有關咧？聚散係啦，聚散係啦，分離啊嗰啲咁樣分別，因為佢係寫俾細佬，因為同細佬咧分隔咗好多年咁樣冇見，咁所以思念細佬而寫嘅一首詞。OK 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度咧，你陣間去睇咧，其實同學係回應得好好嘅，中秋分離聚散嗰種嘅係啦，希望可以團圓嘅祝願咁樣係啦，對彼此嘅觸念牽掛全部出晒嚟嘅。咁所以咧佢咧去寫嘅時候咧，佢就會係配合到呢一句詞係啦，呢一個嘅詞入邊嘅呢兩句子啦。好，咁我哋一齊睇睇第一個部分佢點寫啦。佢寫童年嘅時候咧，無憂無慮啊，跟住咧伴隨呢一句説話咧，係父親咧身上咧淡淡嘅甘草味。其實我覺得唔使寫甘草味，因為咧呢一個可能我睇唔到性格形象。第一，第二咧就係咧，好似同佢嘅職業亦都冇乜相關嘅咁樣，或者同佢生活冇乜相關嘅。所以咧呢一度咧，我哋可以咧即係直接啲，其實就係啲男人身上一般有咩氣味咧，其實就係煙味啦。咁我哋可以用呢個字啦，呢個字其實真係煙，不過你煙咧成日寫錯字俾人扣分。呢度好似個西方嘅西啦，冇寫到一橫俾佢。跟住咧，你可以寫呢個異體字啊。你睇台灣嘅書咧，好多時佢唔煙佢唔會寫呢個煙，佢抽煙唔係寫呢個，係寫呢一個嘅。呢一個陰同義咧都係讀煙咁樣啦，係啦。咁你可以寫佢爸爸身上有陣煙味，咁都 OK 嘅。跟住咧，混合着月餅嘅香甜啦，咁呢度應該就寫佢嘅味道好過寫個氣味嘅，即係嗰個你品嚐嗰個滋味。好，那時的長久係咪？因為呢一句説話咧有長久係咪有千里呢兩個好關鍵嘅字眼。OK， 咁佢咧去回應呢兩句説話嘅時候，佢講啊，嗰時對童年嘅我嚟講咧，長久就係咧。大院入邊嘅嗰棵老松樹啦，佢永遠咧都係矗立嘅身形係啦。咁父親咧就係用佢中意咧用佢嘅肩膀咧去承托住我嘅，永遠去承托住我嘅咁樣。好，咁永遠對佢嚟講長久會有呢啲意義啦，松樹啊、父親啊咁樣。好，咁跟住中秋夜嘅時候咧，嗱出現啦，嬋娟係咪共嬋娟？跟住呢首詞嘅背景都係同你講係一個中秋。咁咧中秋夜嘅時候咧，佢就中意張有光喺佢嘅肩上啦，跟住係輕輕鬆鬆咁去念到住那一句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跟住咧佢抬手咧指向那皎潔嘅月亮，輕聲跟我説咧，呢句説話嘅意思係無論相隔多遠咧，都可以同相愛嘅人咧看見明月皎潔美好嘅樣子。嗰時嘅我咧唔明白點解會同相愛嘅人會相隔千里嘅，但係我卻仍然用力咁去點頭啦，將呢句説話咧放喺自己嘅心中。嗱，呢一度咧個同學做得好好，佢有構題意識啦。當時童年嘅佢，雖然對呢一句説話咧唔係有一個好透徹明晰嘅理解，但係佢已經咧係會將呢句説話咧放喺佢心上，係咪？所以咧記上一輩子啊，由童年開始咧，佢已經係緊記住呢一句爸爸對佢嘅祝願，對佢嘅説話啦。咁所以呢個位咧係處理得好嘅。那時嘅千里對於我嚟講，只不過係咧。一個村頭同鎮上嘅距離係咪？我認知嘅最遠嘅距離已經係村上同埋咧鎮上嗰個距離啦。父親嘅笑容咧比起月光更加柔和，佢拎起月餅
餅啦，跟住分開兩半啦。咁我哋咧就賞月歲月正好嘅，係嘛？咁呢一段咧第一段寫得幾好嘅，哇！即係睇落去，我會想繼續追看落去嘅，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咧嗰個引入啦，咁樣即係喺嗰個即係童年嘅時候，係我對呢一句説話雖然係一知半解，或者係咧點樣未知個中嘅心意啦，但係我對佢印象係好深刻，將佢放喺心中。OK， 好，咁跟住我哋再睇落去咯。第二個情景啦，呢一句説話咧成為咗穿透信子嘅力量。嗱，呢一個位咧我就唔好明嘅，因為我再睇落去咧，佢下邊其實又冇提到自己好似會寫信俾爸爸咁樣啦。咁所以咧比較多可能係講緊打電話嗰啲。咁所以咧呢一個信子呢一個咧就係同下文承接唔到啦。父親為咗生計咧遠赴千里之外，中秋嘅月餅咧改為郵寄啦，我喺鄉下寄俾爸爸啦。15歲那年嘅中秋少年時啦，咁咧我獨自爬上老屋嘅屋頂，跟住咧嗱，因為中秋會寫月亮噶嘛，係咪？月亮咧灑喺咧呢一個嘅地上啦，每家每戶都燈火通明，跟住咧充斥住歡笑聲。但我身邊咧空無一人，係嘛？呢一個咧其實佢做緊一個對比，或者我哋準確啲去講係反襯啊。人哋嘅熱鬧，人哋嘅歡樂，去襯托佢嘅孤獨係啦，佢嘅一個孤身一人咁樣啦。好，咁跟住咧，這時候我忽然看清了千里嘅真面目啊，係相隔異地無法見面嘅殘忍，係有牽掛嘅人，卻係觸碰不得的痛，係嘛？佢而家咧以前唔明咩係千里，對佢童年嘅佢嚟講咧，千里只係一個村頭同鎮上嘅距離。而家嘅千里係爸爸喺千里之外，我思念爸爸，卻係見唔到佢嗰種嘅殘忍。嗱，呢個處理又係好好啦，係咪？咁跟住呢個時候咧，電話鈴聲響起啦，我就接起啦，跟住爸爸咧溫柔卻帶住疲憊嘅聲音咧鑽入我嘅耳朵，允幸中秋快樂啊！對不起啊，因為我工作咧繁忙啦，趕不切回來啦。你有冇好好食月餅啊？係咪同以前一般咧坐喺屋頂上賞月啊？咁樣係咪善用對話啦？我聽着父親嘅聲音啦，思念湧上心頭，跟住咧默默紅了眼啦，跟住咧烏煙着説不出話來啦。係啦，父親那頭似乎察覺咗，跟住咧佢咧就用安慰嘅語氣咧就話咗俾我，即係話我知呢一句説話啦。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唔好傷感，佢本身係用害怕嘅，係啦，即係作者本人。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個咧，佢15歲啦，其實佢未必係害怕，可能除非你話佢害怕孤獨啦，係咪？咁呢一度咧比較可能適切啲嘅，佢就係唔開心啦，掛念呢一個嘅爸爸啦。好傷心啦，咁所以咧我就將佢改作為傷感啦，唔好太傷感啊！我同你咧都係睇緊同一輪月亮，係咪？扣翻住呢一句説話嘅意義嚟去講啦，即使我哋相隔千里咧，其實彼此都連係喺一齊嘅，唔好傷感，係啦。佢個唔好害怕，我幫佢改咗2次啦。係啊，只要父親同我咧健康，即使相隔千里，亦都會有見面嘅一日，我係如此安慰自己，係啦，強調安慰啦，用呢一句説話去安慰自己啦。我抬頭望那高高掛起嘅月亮，聲音緊煙，呢個係啦，寫錯字啦，打錯字啦。父親想你了，跟住咧，但願你健康安穩，跟住咧，允幸啊！當你掛念我嘅時候咧，就抬頭望一望月亮吧，係啦。咁我無聲咁點一點頭啦。那夜的我咧，與月光同眠，跟住就睡得安穩啦。呢一段又寫得好好嘅喎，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係咧第二次出現嘅場景，真係咧意會到咧，即係嗰種嘅分離，嗰種嘅思念冇辦法團聚，特別重要係中秋佳節嗰種嘅傷感，跟住父親嘅安慰呢一句説話俾我嘅慰藉。OK，咁所以咧呢句説話咧第二次出現咯喎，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覺得咧喺呢一個部分嘅尾部咧，可以咧再去扣翻咧嗰個嘅記上一輩子嗰個，咁所以咧可以係講緊喺少年時啦，父親唔喺身邊嘅嗰一段漫長嘅日子。其實每當思念父親嘅時候咧，唔止係中秋㗎，係啦，我都會望一望咧空中嘅明月，係嘛？無論月圓月虧，望住個月亮，跟住咧喺心中咧係去默念，係嘛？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同埋你加住呢一句之後咧，我就會知道呢一句説話個重量，係嘛？佢咧喺你係啦，童年每一年嘅中秋，爸爸都會同你講，去到你大個15歲啦，係嘛？咁咧呢一段時間青年嘅時期，爸爸唔喺你身邊，其實你每一次思念佢，你都會諗起呢句説話喎。咁所以呢句説話咩牢牢喺你嘅腦海入邊扎根咯，係嘛？咁所以咧其實都解釋
到你最尾點解話係記一輩子咁樣。OK， 好，咁跟住啦，後來咧我走到比父親咧當年更遠嘅千里工作啊，喺嗰度咧成家立室。父親咧就回到大院啦，即係喺個鄉下啦。我哋之間咧隔住更多嘅山水，千山萬水啦。晝夜咁呢一個唔係好知想表達啲乜嘢，晝即係日頭啦，日夜係咪？呢個係講緊可能時差嗰啲。月亮抵達，跟住咧亦漸漸有咗時差，即係佢喺地球嘅另一端啦，再遠啲啦，可能唔止千里啦，萬里都有啦。好，跟住咧呢一個父親咧仍然咧堅持喺每一個中秋發送嗰一句嘅短信，咁咧就係講緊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望安好。係嘛？咁所以咧，呢個每個中秋係咪呢句説話咧，喺佢生命入邊咧，唔同嘅時間係嘛，唔同嘅日子咧，都不斷出現㗎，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後嚟嘅發展啦，係啦。好，咁跟住咧，再去到咧又一年嘅中秋啦，我帶住妻子啦回家咧探望父親。咁咧喺路上咧巧遇一對父子啊，嗰名小孩咧正看住一本嘅圖書，用呢一個嘅自戀嘅聲音念着：人有悲歡離合，月有陰晴圓缺，此事古難全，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咁呢個時候咧，爸爸嘅聲音，佢嘅爸爸即係個小孩嘅爸爸，就係同佢解釋啦。呢句説話意思係不理咧相隔多遠，只要看著同一月亮，跟住咧就會好似在一起啦。同時希望咧所愛嘅人咧都可以平安長久嘅。嗱，本身蘇軾嘅原意啦。好，咁跟住咧呢一個其他人啊，呢個爸爸咧，跟住突然間咧就加插咗一段咧好有深度嘅解讀啦。佢話你要知道咧，人生咧係必定會有悲歡離合嘅，所以你要有面對離散嘅勇氣。嗱，呢個啱嘅。好，千里絕不是距離啊，而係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只要咧心係彼此，那麼千里就不是千里啦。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講緊如果只要彼此掛念大家，縱然相隔千里咧，其實係講緊可能個心靈個距離咧，其實仍然係好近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嗰個轉折唔係用而是啊，唔係千里係人同人之間嘅聯繫，係嘛？咁所以呢一度咧可以係寫得再準確啲啦。好，真正嘅長久係思念本身，它不再咧相聚的短暫。係啦，長久係思念嘅本身，咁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呢一度我唔係好明嘅，係咪講緊離散？因為離散係即係定律係啦，即係人個聚散其實係相聚少，離散多嘅係嘛？跟住咧，所以咧長久即係咩係長久？長久就係分離本身係長久嘅，經常都分離，然後所以咧你嗰種思念都係長久係啦。咁呢個咧唔係好解得通。我唔係好解得通啦，係啦，咁它不再相聚的短暫嗱，本身長久就唔係相聚的短暫啦，係咪？咁所以呢一度咧，又係嗰個句與句之間嗰個邏輯嗰個關係係乜嘢咧？我唔係好讀得通啊。咁咧，嬋娟係喺離別之後那漫長而共同的明月，係啦。咁呢一個唔知係咪打漏字啦？係啦，嬋娟係月亮咁嘅意思，美好嘅月色月亮咁嘅意思啦，係啦。咁咧就係漫長共同的明月形成嘅記憶，跟住咧，我們稱之佢為家。嗱，呢個跳躍又太闊啦，即係太大啦。即係點解由呢一個嘅距離嘅千里講到深嘅距離，講到長久，跟住咧再講到月亮，再講到家咧？中間家代表啲乜嘢咧？同明月嘅關係係乜嘢咧？我覺得呢一度咧甩咗，係啦。咁所以咧佢要去處理咧，作者要去處理就係呢句説話你點樣去演繹咧？同埋咧呢句説話咧，其實咧又係啦。點解唔係你諗出嚟，而係要一個外人去諗咧？同埋呢個外人同對住一個小朋友，佢連呢一句説話都解唔明嘅時候，即係基本表層意識，你同佢講到人生感悟咧，其實佢更加一頭霧水啦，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咧，與其係好似一個相似嘅場景，即係好似佢哋呢兩父子，好似你哋兩父子一樣，好似一個翻版咁樣。咁與其係咁處理，不如咧，其實係由你自己咧去寫出你對於可能呢句説話入邊嘅一啲嘅關鍵概念嘅一啲嘅領會咁樣啦。隨住你年紀漸長，可能你讀懂當中其實有即係屬於你自己嘅解讀，屬於你自己嘅感悟咁樣。所以呢一個咧可以係你自己嘅感受，咁就唔係另一個爸爸嘅感受啦。
係啦，咁所以呢一段要執一執。OK， 好，聽完這番嘅説話後咧，嗰名孩子用力咁點頭啦，跟住但係佢不解啦咁樣，跟住咧好似當初嘅我一樣，係啦，佢有個對照組咁樣，係啦。咁如今嘅我聽完呢一番嘅説話咧，就看着窗外出神啦，係啦，咁樣若有所思咁樣啦。我望向明月，突然間明白到咧呢句説話咧之所以咧能讓我如此深刻記上那麼長嘅一段時間，係啦，嗱呢一度咧又係啦，佢有扣題意識嘅，係啦。好，咁咧不正正是因為咧這句説話係年少陪伴我度過思念嘅愁緒。OK， 係啦，即係佢係15歲爸爸出去工作嘅時候，佢有呢一個啊嘛，咁所以呢度咧佢係已經係有回應緊佢嗰個嘅上文啦，因為佢溫柔咁去道出咗人嗰個真相，係啦，道出咗真相。人生係注定咧係有無數個千里同短暫嘅共聚，但係咧正因如此啦，每一次望去同一個月亮嘅時候咧，將嗰個彼此嘅牽掛咧就係賦予咗長久嘅勇氣咁樣啦，係啦，呢一個咧又係咧。表達有啲跳躍啊，即係嗰個邏輯唔係話一睇就明嘅，係咪？咁所以呢個咧要去改一改，即係你其實想講啲乜嘢，可唔可以再明確少少，係去帶出嚟咧？即係呢個邏輯嘅關係咁樣，可以成為咧照亮彼此旅途中嘅永遠嘅永恆嘅嬋娟咁樣。我相信呢句説話我會記上一輩子啦。嗱，佢有處理嘅，但係佢處理嘅位咧唔多，係啦，咁咧。如果你 aim at level 4或者5咁樣可能夠嘅，咁但係如果你再 aim at hard 一高啲嘅話咧，咁其實咧就都係爭住啲嘢嘅，係啦，咁我哋陣間再講啦。好，後來咧車子緩緩咁轉去熟悉嘅道路啦，老家嘅大院輪廓。跟住咧喺月光嘅照耀之下咧，逐漸清晰。我牽着妻子下車啦，月光靜靜的流淌。咁咧，從我肩上到父親的臉上，我揚起笑容，對住爸爸講：爸爸，我翻屋企啦。嗱，我中意呢個結局嘅，但係咧嗰個問題就係回家。呢個回家咧，似乎同佢之前咧嗰個阿爸另一個爸爸嘅感悟稱之為家咧，好似有啲聯繫咁樣。但係咧，我又唔好明呢句説話咧，千里共嬋娟同呢個回家其實係咪有一個象徵意義咧？係咪咁？所以咧呢個位咧。我有少少疑惑啦，係咪？所以佢處理咧就係、是、你可以喺各段扣題。第二咧就係咧有一啲咧講好似感悟哲理嘅部分，想去深化呢一句説話嘅部分咁樣，咁去賦予佢更加有哲理嘅一個嘅含義嘅時候，咁咧嗰個表達未係好清楚嘅，咁所以呢一個位咧要去處理嘅，係啦，咁所以咧我會係去睇嘅時候咧，嗱我要去挑剔嘅時候咧，我都係覺得嗰個扣題意識咧，我想要你再強化啲嘅，我要如果攞5星咧，呢一個未夠嘅，係啦，咁所以咧我會係針對住一輩子呢3個字咧，係即係想係你可以扣得再緊啲嘅，咁我哋可以去睇翻就係、如果我再去改寫呢一篇文章嘅時候啦，去修訂嘅時候咧，我會去點樣去寫咧咁樣，咁首先就係咧，你個故事咧要係即係站得住腳嘅話咧，咁咧你嗰個一啲嘅設置咧，嗰個背景嘅設置、人物性情、性格嘅一啲嘅設置咧，應該要合理先得嘅。咁所以咧，例如呢一度咧，咁你屋企有爸爸媽媽，點解你淨係寫爸爸？你阿媽去咗邊咧？你好孤獨嘅時候，阿媽去咗邊咧？係咪？你身邊有冇其他人咧？即係兄弟姊妹，我就當你冇啦。咁你阿媽咧咁樣，咁所以呢一度咧，我要令所有嘢唔係淨係點解唔理阿媽消失咗嘅，定係佢喺度你視而不見咧？咁所以我可能我會係即係一開始其實就係我想寫我同父親感情嗰種深厚嗰種嘅真摯，咁所以我會係設定就係寫即係媽媽唔喺我身邊啦，係咪？咁爸爸係一個鰥夫，即係寡婦嘅相反，即係喪偶，男人喪偶就叫鰥夫啦。咁你可以學下呢個字啦，係啦，咁所以佢獨力養大我嘅 ，OK，咁所以童年咧，佢咧其實就陪伴住我長大啦。咁個中秋我哋一齊過嘅，咁15歲嗰年咧，佢就去咗即係相隔千里去咗外地謀生啦。咁我就寄養喺伯父嘅家中啦，咁樣係啊，即係爸爸嘅哥哥咁樣。咁所以咧呢個係會係令到後面嗰種嘅思念牽掛係 make sense 噶嘛？係咪你站得住腳噶嘛？你好即係好真摯真實係點就係
你呢啲嘢，你呢啲咁樣嘅人物啊，好似一個劇本咁樣，你係俾人有個真實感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先至會係比較容易去代入你嘅處境，感受你所感受嘅嘢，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覺得你喺交代個背景嘅時候咧，可以略略去講一講個背景，係啦，咁跟住童年時嘅背景，我嗰個15歲嘅時候，佢就將我寄養喺白虎屋企，自己去咗外地打工咁樣啦，係啦 OK，咁跟住去翻嗰3個場景嘅時候咧，咁其實佢本身嗰啲冇問題嘅，係啦，咁你可以喺寫完咧童年無憂無慮一齊上叫食月餅嘅時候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咧，跟住咧去暗扣咧或者明扣啦呢一句嘅説話。咁例如我就會喺最尾咧係嗰個段落或者部分嘅最尾咧去講話，小時候我已經牢記住呢一句嘅説話，牢記啊 OK。跟住咧係因為咧每逢中秋佢總係掛喺嘴邊啦，但係彼時嘅我咧我要同後邊有啲唔同，咁所以咧我會係講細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唔知思念係咩滋味嘅，因為我都未體驗過思念，因為父親喺我身邊啊嘛，係咪？我一知半解嘅，係嘛？初聞不知曲中意。咁咧去到少年嘅時候咧，咁呢一句説話咧，咁因為咧我同父親咧相隔千里，係嘛？彼時即係嗰個時候咧，先至真正咧讀懂咧蘇軾呢個詞中嘅無奈同思念之情，係嘛？再聽已是曲中音啦。跟住咧佢本身咧作者本身寫嗰啲都寫得好好嘅 OK 嘅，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咧可以係去點樣去扣題咧，或者係你見到咧我要見到呢一句説話喺個唔同人生階段咧，其實係有少少變化嘅，唔係一成不變咁樣嘅，只係重複無聊咁重複咗3個情景3次，咁呢啲係唔係咁理想嘅，係咪？所以我要每一次咧我都會有啲不同嘅，係嘛？咁以前唔明嘅一知半解嘅，而家咧我咧就係咧爸爸講呢句祝願嘅時候咧，就係成為咗最好嘅安慰，因為爸爸嗰段嘅説話咧令我明白到啊，我哋母女咧雖然咧隔住咧千山萬水，但係咧我哋個心係好近嘅，心在咫尺。OK， 好，咁跟住啦，我再寫我成年之後啦，可能18歲之後咧，我咧自己咧背鄉呢一個嘅離鄉別井啦，去到異地升學啦，即係可能去到外地升學啦，跟住係謀差事啦，即係可能工作都係啦，漸漸咧明白到咧，即係李叔同嘅一句説話，即係個離歌入邊嘅一句啦。人生難得是歡聚，唯有別離多，係嘛？咁咧我同父親咧都係咧最少離多嘅，跟住咧但係咧縱然我喺異地啦，但每一個中秋夜咧我都會謹記咧要係打電話俾爸爸啦，爸爸亦都係啦，或者爸爸會打俾我啦咁樣，咁互道祝福嘅，係嘛？呢一句説話咧係中秋夜咧從未曾缺席㗎。嗱呢一度咧，我想咧去學一個即係一個點樣係可以係即係俾個 mark 知道我好有呢一個嘅溝題意識，我比其他考生強好多㗎，我處理嘅嘢多過佢哋好多，我 deserve 高分啲咧就係呢個位啦。咁所以咧你去睇嘅時候咧，你已經係睇到咧我每一段你見唔見我其實係牢記住呢句説話啦，少年時候牢記住呢句説話啦，呢一度咧未曾喺中秋夜咧係缺席嘅。跟住咧，我咧都會再去講話咧，喺每一個咧沒有父親陪伴嘅日子咧，我都會以呢一句説話去自我安慰嘅，係咪？只要大家咧彼此安好無恙啦，縱然不能相見咧，又何妨係嘛？咁去安慰我。OK，咁跟住咧，而內心嘅深處咧，我有無比咧清醒咁意識到咧，呢一句説話咧背後隱藏嘅係家人離散同家人離散而冇辦法咧呢一個相見嘅嗰種嘅悲涼。呢一句説話咧喺我記憶嘅長河中咧留下咗深深嘅烙印，忘不了，擺脱不得。嗱呢一個咧其實已經唔係暗扣啦，講真其實都幾明顯嘅啦，係嘛？都係明扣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其實你見到咧又係喺回應緊一輩子忘不了啊。OK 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度咧就可以係喺呢部分嘅位係咁樣係去做多少少去扣題啦。好，跟住咧踏入而立之年啦，即係30而立啦。我同父親咧仍然最少離多啦。近年咧父親常常喺電話咧抱怨可能腿腳不便啦，跟住可能身體唔好啦，住院啊嗰啲咁樣啦。默然突然間係啦，學下呢個字好好用嘅，默然回首。OK， 默然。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呢一句説話咧喺我嘅腦海入邊咧縈繞不去啊！突然間係諗起呢一句説話係嘛？跟住咧望住天上亙古不變嘅月亮，月亮係永恆㗎，係啦，幾百年前、幾萬年前、
幾億年前可能已經存在㗎啦，係咪啊？跟住咧，我哋咧人生其實就好短暫嘅。我突然間咧醒覺咧，父親係咪？我都30而立啦，30歲啦，已經年在桑榆啦，即係咧人在晚年暮年啦。係好似黃昏落山咁樣暮年啦，老啦。但願人長久，祝願人咧長久，即係長壽，永遠存，即係長久存在啦。人生為長壽嘅意思啦，係嘛？我祝願佢長壽，係嘛？但係佢已經年老啦，係嘛？但願人長久，比起呢個咧永恆不變嘅係啦，月亮咧，我哋人生命好短暫嘅，所以人長久係奢望你嘅。過去10載咧，數十載啦，30年啦。天地共嬋娟咧，美化咗咧離別時嘅無奈同遺憾。我下定決心啊，跟住打俾阿爸係嘛，即係諗起啊，都係聚少離多，加埋佢而家身體狀況唔好啦，跟住啊，我接你嚟，可能喺呢一個城市住啦，或者可能你本身作者寫佢移民嘅。都係可以，一係佢搬翻去佢回鄉，一係咧就係接爸爸去到佢所在嘅國家或者城市嗰度咧，係去一齊住咁樣啦，係啦，唔好讓離別咧成為我們父女之中生命嘅常態，係嘛？往後餘生咧，我哋咧可以選擇咧唔需要再相隔千里共賞月亮啦，我哋可以咧不如喺同一個屋檐下，係嘛？我哋係家。我哋有個家係嘛？我哋一齊聚首，我哋咧唔再分離，我哋共賞明月係嘛？咁我同爸爸咁去講啦，下定咗決心，爸爸就講好 OK 好。咁嗱呢一度咧，其實點解我覺得呢個設置咧同作者本身咧係好即係有少少唔同嘅。作者嗰個設置咧，其實佢係只係翻去探爸爸，探完可能有分離啦，係嘛？咁所以咧佢嘅分離係常態咁樣。但係我呢一度咧，我想要係個結局咧有所反轉啊！我想要係有一個反抗嘅意識啊！你既然覺得親情咁重要，點解你捨得抌低爸爸？係啦，跟住咧就係由得佢一個咁老嘅長者咁樣喺鄉下孤零零咧，你都感受過孤零零其實唔好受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如果你寫到父愛啊，對你嚟講係咁重要啊，跟住兩個情感係幾咁密切啊，幾咁即係愛對方嘅話咧，你唔應該咧又係拋下父親自己喺外地打拼咁樣。咁所以咧，我覺得係需要有啲反轉嘅，所以我就會係安排啊，我唔想再千里共嬋娟啦，係嘛？我哋不如咧把握，即係喺剩低唔多爸爸餘生入邊唔多嘅日子咧，我哋咧一齊咧係團圓，我哋一齊即係聚首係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會係嗰個設置，我就想係咁樣。咁樣其實就係容易去升華個立意啊。係啦，咁跟住咧呢一段就係我寫嘅一個最後一段啦，咁樣。咁我又係啦，點樣回應一輩子啊？一輩子好長，我而家寫到佢30歲啫。咁之後點咧？係嘛？之後點解我仲係會記得咧？咁樣。咁我點樣去包裝啦？咁樣。咁呢句説話嗱，我又好出現啦。你見到呢句説話真係線索不斷咁樣去間隔反覆咁樣出現啦。呢句説話咧，道出咗我同父親咧聚少離多係啦嗰個前半生。係嘛？跟住咧講呢句説話嘅時候，有祝願嘅，有祝福嘅，但係都有無奈，因為分離；有牽掛嘅，但係都有遺憾，唔可以即係同賞明月，冇辦法去聚首一堂。係啦，教我咧冇辦法忘懷，呢個咪講緊忘不了咯，記一輩子咯。係啦，咁所以咧，我只不過係 rephrase，我唔用佢 exactly 嘅 wordings。OK， 後半輩子啦，係啦，後半生啦，咁我都會係牢記住呢一句説話啦，因為佢提醒咗我啊，係嘛？人生苦短，我哋冇辦法咧，好似呢一個嬋娟，好似個月亮咁樣咧，永恆不變嘅。人嘅壽命有限嘅，爸爸老啦，要把握咧同父親相聚嘅時刻，係嘛？咁呢一句咧，其實就係楊絳嘅《我們仨》，係啦，咁咧。錢鍾書定我唔記得錢鍾書定楊絳講㗎啦，係嘛？從今往後，只有死亡係先至係可以讓我哋分開，係嘛？我哋不再生離，只有死別。OK，咁所以咧又係啦，呢一句説話同嗰個分離
千里共嬋娟係啦，嗰一個相關嘅係嘛，跟住咁樣係去最後去帶出其實就係要提醒我咁，所以咧嗰句説話咧對你嚟講，記住咧前半生同下半生一個意義咧，其實係唔同咁，所以已經係有雙重嘅一個嘅意涵喺當中啦，係咁，所以例如你咁樣去改寫啦，加埋你之前嗰啲咧，咁其實一定係星星㗎啦 ，OK，咁同埋你個構題意識或者係成個文句啲表達嗰啲咧，你見到咧其實係完全係另一個 level 㗎啦，即係比起你可能中五上學期嗰啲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睇到大家嘅進步，跟住咧我哋要係精益求精，嗰個題材選材嗰度咧處理好啦，立意都知道點樣去發揮之後咧，我哋而家去側重去睇就係我要係你去處理到咧。各個部分好似結構段咁，我唔需要你每一段你寫咗20段都要構題，咁唔可能嘅，同埋好機械式嘅。我只係想你每一個部分好似結構段咁，每一個部分其實你都有啲明確啲明構或者暗構，俾嗰個 marker 知道你個 effort 喺邊度，你係有一個構題意識去處理嘅。咁呢一個咧係最重要嘅。OK， 好，咁咧另一篇我稍後另一個 video 講啦。咁我哋去到呢度先。